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拍攝時請勿使用閃光燈或其他發光裝置。多謝合作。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refrain from smoking inside the theatre. Also, kindly set your phones and electronic devices to silent mode. Photography and videography with light is not allowed during the show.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各位观众，剧场范围内请勿吸烟。节目进行期间，请将电话等闪到装置设定为静音模式。拍摄时，请勿使用闪光灯或其他发光装置。谢謝合作。你有冇睇第一場嗰個1月嗰個上年1月嗰個？Amazing！ 歡迎大家嚟到柯沙姐嘅現場，我係你哋今日嘅 MC Harris，俾啲聲。我話再大聲啲咧。不過今日我唔係重點，在座咁多位先係主角，你哋每一位手上都有舉足輕重嘅一票，造星就靠你哋啦。事關我哋今日呢7位最終強者係由海選而嚟嘅，咩係海選啊？真係由海洋公園咁多精英入面選出嚟嘅，當中包括咗我哋所有嘅農民、同事、保育教育人員，周嚟我哋嘅高層啦，都有參加。參賽者人數多達2000人添。一陣間睇完我哋參賽者嘅表演之後，只要揮動你哋手上嘅英援棒，就可以進行投票㗎啦。而投票嘅結果都係我身後嘅大型歌手嘅出現，再加上我哋嘅專業評審嘅眼光。各種大小嘅表演都睇過晒啦。上次我睇咧，佢做主持啊嘛。定係明星？會有眼就係應該係新情好爽。我睇過佢做主持。我哋好興奮咧！咁多位有冇心水啊 ？show 你哋嘅英援版嚟睇下。哇！非常之好啊！我相信今日嘅表演將會十分之精彩，大家要落足眼力去欣賞啦。事不宜遲，我哋即刻以最熱烈嘅掌聲！心血同汗水，7位參賽者令到夢想成真嘅打緊路，新星嘅誕生。3、2、1，發射！
係1001號嘅偉偉。動物護理員就係 superhero， 我夢想好似佢哋咁幫助到有需要嘅人。真係好偉大嘅夢想啊！跟住落嚟，真係都最中意搞嗰陣交咗你哋2位嘅老師介紹下自己啊！有冇嘢要我整啊？有冇人要我整啊？整個1 free free 啊！真係曳嘅啫。跟住落嚟就輪到連天豪都似啊，Jason 同你中意，我明啦。我最中意就係表演同埋送飛吻。我都接到飛吻啦！跟住落嚟，真係輪到200號嘅美雪，有咩想同大家講啊？有冇見到我個飛吻？美雪咁聰明，點可以冇咗咪嘅？但係你就買佢個 mirror 啦。跟住落嚟就輪到我愛你。我叫做好廉價嘅 C 朗，即係 C 朗。Love you。好型喎！今次886嘅大軍又贏咗啦！我尋晚喺呢邊向海獅學咗佢嘅秘密絕技，贏啦！哇！咁呢個就係傳説中嘅思考功。最後輪到我哋888號嘅 Danny 又有啲咩專長啊？I'm Jackie，擔當奧林匹克。無力就練個變，biu biu biu。喲，真係咁呢個做好啊！咁多位朋友自真。咁大家可以過嚟準備一下先啦。謝晒你。跟住落嚟嘅就係講緊時間。哪有時間？我哋咯，都係原來令佢個 BB 真台階，係隻兔都可以解釋到紅包加點大合招，大家千祈唔好錯啊！好啦，比賽現場先，我哋啱啱睇完佢哋嘅表演之後，睇得出佢哋對表演真係充滿熱誠，又好團結。我相信佢哋一定會準備更好嘅表演俾大家睇嘅。玩啊！我 OMG。嚇 ？Queen 邊個要 Queen 啊？究竟發生咗咩事 OMG。呢單嘢有啲古怪啊 Donald Trump 特朗普啊！冇問題啦，佢係咁個位細緊張，我哋個身邊個力非常之襟用嘅。你以為我只係一個 MC 咩？其實我仲係一個工作人員嚟嘅。你以為佢只係一個評審咩？其實佢係一個工作人員嚟㗎。3、2、1 Go shoot！爆旋陀螺啊！咩係手嘅陀螺？你好玩啊！拜拜。我飛啊！一陣係團體賽，我哋不如傾下分組啊！ Oh my god！ Mission Arrow 提提你，只要集合大家努力，就能逆轉貧窮，實行源頭減肥。自己帶個杯仲好啦，仲有啊，記得唔好開咁大冷氣啊！ Oh my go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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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用外賣杯飲嘢，飲完就抌得，真係過癮啊！開冷氣就真係越凍越好㗎啦！大交叉，仲要咁大隻，扣分扣你分啊！環保啲，用自己杯啊嘛，仲夠你啊！冇走嘅，你睇下你開冷氣開到幾多度？負6度啊！啲你想舒服啫。Oh my god！Flower 姐嚟啦！講啦嚇，頭先係邊個話要飛啊？小紅紅。試下 Flower 姐。哦。你咪呢個啦！我講一次，我唔玩啦，我飛啦！我玩啦，我飛啦！咩做作反啊？係咪啊？哦。冇人肯認啊嘛，全部同我退出。哦，你死啦，小紅紅，你個衰仔！好啦，我個明星夢玩完啦！陰公啦！真係激氣喎！咪係咯，點算啊？其實嗰句我唔玩啦，
個小紅帽。因為我真係好攰啊！講跳舞我又冇尊尊咁叻，論外貌我又冇美雪咁叻，唱歌又唔及包包好聽，我點努力都唔夠人哋好，我好想放棄啊！其實我覺得你跳舞好型啊！咪就係咯，俊俊講得啱啦。唱歌㗎，咁我就教你扮靚啦。我哋團結一致，就可以一齊進步，冇嘢可以難到我哋㗎。講得啱啊！飆飆飆！冇人飆啊！冇人飆啦！而家夠晒鐘㗎啦，行咗嚟啊！我哋接住落嚟，即將有 A Team 精彩嘅 band show，有請德兒、包包同大媽。Catch your breath as we have an exciting band show featuring the Team A. Please welcome Dougie, Bao Bao, and Ma. Thank you Team A。好，準備嚟咯喎！好啦 ，ready 啦，新㗎呢個你未睇過？我上次睇過一個。睇咗喎。係啊，我睇過，你都睇過。我未睇過。Cause
睇係咪好好睇？你有想睇呢個？都話係嘅㗎啦，你好真係好大膽。我要懲罰我哋天美三位成員出嚟先，一格正式出落嚟，終於睇㗎啦！我上次睇過啦。投咗票未啊？未投票嘅唔緊要，因為跟住落嚟嘅就係拉票環節。繼續。OMG！曬聲我哋觀眾又點聽？不過唔緊要，我相信咁多位觀眾已經有心水㗎啦。我哋即刻嚟睇我哋嘅投票走勢。專業嘅評審啦，評審，你覺得佢哋邊個做得最好啊？冇，佢哋個個唱得又跳得，全部都係正經中嘅正經，連樂器都玩埋啦。你到底識唔識睇啊？我係話冇分勝負啦，佢哋每一個都做得咁好，我覺得係自己預期出夠。唔該晒。跟住落嚟，我哋梗係要問下我哋偉大嘅flower姐啦。flower姐。呢又點睇？聽咗機啊！聽機啊！你覺得我好有實力㗎啦，所以頭先我喺後台都係想試下你嘅。不過嗰邊啊！不過咧，你緊張啲啊！都咁團結。好感動啊！哎呀，陰公咯，唔好喊喎，慘住啊！哎呀，凄涼豬咯！所以我今日即係決定一年前睇你出咗。扮嘢嘅真係得。人識定咁多位為你俾啲掌聲，我哋單身天團好掌聲！好，識唱嘅一齊唱，一齊唱到位。你住一定，齊共向上攀越着風，
就排隊啦。咁樣我哋共進食物係唔係你？平時食嘢選擇本地食材，新鮮、又健康。